啦。咁啊，啱啱嗰堂我哋繼續學逍遙遊。上一堂我哋啱啱講到條魚學溝嘅故事，條魚就係蟬，學溝就係小雀仔。佢哋兩個聽到個大鵬鳥嘅故事啊。咁然之後咧，可能佢到逍遙遊前面一段，咁於是乎佢就話：，喂，點解要咁樣飛法咧？咁我都會飛啊，佢又飛。嗱，我咧就我咁決起而飛，我好努力咁飛上去。啊！搶魚房上去嗰個魚樹房樹個上魚上邊啊！咁咧，但係呢時咧都飛下時飛唔到，飛唔到嘅喎，飛唔到嘅喎，嘣跌咗落地下喎，跌得地下冇嘢啊，咪就係飛過咯。咁啊，係九萬里而萬圍，咁使乜個飛九萬里咁？然之後飛到南明嗰度咁麻煩咧，咁啊唔需要啊，咁啊嗱咁啊咁其實咧，琴上次講過就係、是、呢、這個咧就係、是、有啲。莊子同你講啊，我哋知道成本莊子唔係一個故事書，係一個講幫你修行嘅書。又何止？咁佢啊，佢話呢個而家呢個呢二重呢二重，其實咧就可以咁講，就係個條魚學溝。咁就呢啲嗱呢啲咧，佢就只不過係一個佢哋講緊自己喺自己世界喺度講飛。佢話嗱，咁仲有啲大啲嘅世界㗎，大啲嘅世界喺人類世界喺度咧。咁咧，而家人類世界，但係人類世界咧都有唔同嘅境界嘅喎，都有唔同嘅層次嘅喎。人類境界，譬如色貪望者啊，我而家咧去旅行咁啊，好啊，我而家去新界旅行，我去屯門，我去離島，咁冇嘢噶，去咪去咯，三餐唔飯，你食完早餐咁，然之後去到嗰度食埋晏餐，翻翻嚟啊，福由果然咁冇嘢咁好，好簡單啫。而家我哋啦，喺而家嚟講，我哋話要去一去。新界好簡單，有地鐵有嘢啦。我仲記得細個嗰陣時咧，好細個，你哋唔知噶啦，你哋冇咁老。咁啊，去旅行，沙田旅行機，咁就好巴閉噶喎，要坐火車噶喎。火車唔係火車喎，即係嚟邊邊個近近嗰啲火車喎，好緊張噶，好興奮咁樣啊。咁咧就要去旅行喎，去沙田旅行機，一件好大嘅事嘅。咁但係而家去旅沙田咩？但係你都坐地鐵嗰度轉就去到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大家嘅人嘅，而家我哋眼光就大咗啦。咁咪色貪望者三餐而飯都食完，食完嘢翻屋企仲好飽嘅。咁但係色又可以，色百里者，但係唔係喎？以為話如果要去一百里以外嘅咧，啊咁啊，宿中糧，中糧啊！我哋呢度準備曬啲乾糧嘅咯噃。我哋準備乾糧嘞喎，因為以往去遠嘅地方係要自己準備嘅喎，沿途冇茶餐廳嘅喎，沿途冇七十一嘅喎，咁啊冇沿途你就有自己要準備啦，於是咪準備嗰、那個準備啲乾糧啦，咁啊咁咪咁就其實我就之前有足夠去
譬如喺啲我哋去青海啊嗰啲地方咧，咁仲有啲人咧，嗰啲係去潮汕啊咁樣咧，佢哋真係要咧就要準備曬啲山巴啊，準備曬啲軟樂同埋整奶油車，咁啊真係自己要準備定咁去嘅。咁啊，即係呢個咧，但係佢哋啊，佢眼光又遠啲咁啫，去遠啲咁啫，我要準備咯喎，咁樣準備曬啲乾糧先去啦。即千里者，三月最涼啊！如果你要去行一千里嘅地方，嗱，而家千里咧坐個飛機好簡單嘅啫。但係嗰時哇，嗰陣好大個大件事啦！三月最涼，用三個月嘅時間咧準備曬嗰啲糧食啊，睇下揾啲咩牲口去拉車，或者點樣去揾人去幫我抬住。知而從而何之？咁佢話呢兩隻蟲咧，呢條魚殼溝對呢啲咁嘅人啊，要去好多好遠嘅地方，嗰啲咁嘅準備嘅心情嘅功夫，佢完全根本就唔知道。咁啊，而人嘅咁嘅境界，我哋佢都唔知道，個大鵬鳥境界佢更加唔知道啦。就咁呢度嚟講，孔子啊、莊子佢就係其實講緊就話，我哋人嘅自己嘅呢個境界，咁呢個亦都係講修行就修行講我哋嘅境界。我哋逍遙，我哋一開始講過逍遙遊，逍遙唔係一種咩嘢，係一個境界，係一個我哋去到我哋生命，而我哋講嘅修行，我哋講緊生命嘅境界，生命嘅境界講修行。莊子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幫你提升我哋生命嘅境界，從一啲凡夫俗子嘅生命境界提升上去，去到在莊子來講最高境界是一個逍遙的境界。現在呢想將來說，其實人呢有很多不同的層次，很多不同的境界。那這個不同層次不同境界這樣的一件事呢，就不是只是莊子有說，其實所有的我們的無論所有的文化，可以這樣說，尤其是嘅大文化儒釋道咁樣咧，我哋冚唪都係講緊講修行嘅境界。有大家有啲同學大家一齊去跟住學《論語》學好多年嘅，就知道喺儒家嚟講，生命境界就有高有低。喺儒家嚟講，講生命境界，咁就係同一個普通人，一個普通人，同一個庶人。普通人出生就個個一樣。孔子嘅講解就話，學同唔學，人嘅生命境界可以提升，可以下沉。你個唔學嘅話咧，你嘅生命境界會下沉。咁下沉轉入變成咩咧？變成小人。如果再唔學嘅話，你再沉淪落去咧，你咧就會係去做咗一個禽獸嘅境界。衣冠嘅嘅雖然衫好似人嘅，但係你心境同一個禽獸一樣。你再唔學嘅咧，你仲可以跌落去添。真係咩嘢唔係地獄，禽獸不如。咁你睇下你自己反觀下而家呢個世界嗰度，咁啊有冇啲咁樣嘅動物喺外邊咧？佢著嘅衫可以好靚嘅，佢好有錢嘅，但係嘅心境可能不是普通人，不是很多知識的，但可能他是小人來的。這個小人可以有很多知識，可以有很多學問，可以有很多大的官位，可以有很多錢，或者他是禽獸，或者禽獸不如。但是你可以提升上去的，讀書人你可以變成詩人，讀書人，讀書人可以幹一番事業，可以做英雄，可以做豪傑。但是孔子說不要停在這裡，智人上面你要做君子，君子上面仲可以做賢人，賢可以做聖人。在儒家來講，這個就講生命境界，跟我們的形體、身體
同我哋嘅學問、同我哋嘅知識、同我哋嘅地位、同我哋嘅名譽、同我哋嘅財富、權力一啲關係都冇，冇關係，兩樣嘢嚟嘅。所有嘅而家嚟講緊，冚唪唥嘅修行，無論儒釋道都係講緊生命嘅境界。咁喺儒家嚟講，生命境界係最高嘅。他說叫做一個聖人的境界，現在在莊子來說，他說我生命境界是一個道的境界，他給個名字叫做逍遙的境界，明白嗎？還有逍遙的境界是一個境界來的。現在他就說了，色蒼惘者是一個認知的境界，色百里者又一個境界，千里者又一個境界，有不同的條語學級，有一個境界，冚唪唥不同的境界。但是你現在嘗試的，所以莊子在這裏講的，告訴你人生命有不同境界的。那就不同境界是不是我們現在就說，我們希望你能夠去將你境界提升，從小去大，所以跟著下來，小知不及大知，小年不及大年。所以話呢個就知，呢個知識年可以講係時年啊，有時。咁咧就有兩樣嘢噶，知識有小嘅有大嘅，時間我哋嘅時間嘅領域亦都有小有大嘅。咁你喺呢度嚟講，其實咧，莊子講緊咧，就係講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概念，做修行一個概念，就係小大嘅概念。佢就同我哋講小同大嘅概念。先講佢呢度小大嘅概念啦。小知不及大知，小年不及大年。你等下，你知係知識。知是知識，知我們看看知識，年時間，我們對知識對知識有小有大，我們對時間的觀念有小有大。好的，莊子他舉個例子給大家，招菌不知悔索，招菌一些可能一些蘑菇啊，那些菇類的東西呢，有些呢他朝頭早生出來，一些晚上就枯了的了，所以你跟他說悔索，悔是這個月頭，索是月尾，你仲講啊？這個世界咧有月頭有月尾㗎，有月圓啊，有月缺㗎，咁啊你會變㗎。你同佢講到個菌講唔明，根本唔知啦乜，因為佢依日已經佢生命完結咗㗎啦。咁啊，惠姑不知春秋，惠姑又係禪嘅一種嘅嘢。佢咧夏天出世，跟住咧佢就夏天完咗，佢就死咗㗎啦。啊，你同佢講年有四季㗎喎，佢唔知啦乜。有咩咁四季一毛啊？佢嘅生命，佢生命境界，佢嘅認知就係得咁多多啦。咁啊，知少年也嗱，呢啲咧就呢、這個，呢、這個都算啦。呢啲人講咧，佢講嘅時間啊，你同佢講大嘅時間，根本佢唔知你講乜。跟住佢再佢俾一個例子，佢話啊，咁啊，而家我啲人啊，個人你嘅，我哋人嘅境界係點樣啊？我哋人對時間境界好多時就係以我哋嘅生命、我哋嘅身體局限咗啦，所以對人哋嚟講，哎呀，50年不變，五十年好長啊！五十年真係好長咧！哎呀，我恭祝你啊，恭祝你啊，長命百歲啊！100歲好了不起咩？100歲咁都短啲咁啊！咁佢嗱講幾多歲啊？佢話：佢坐之有納命令者。命令是什么呢？就是大規，命令是大規，就是以往呢人呢就是對一些大規覺得很有靈性的，
龍鳳歸零歸輪啊，呢、這個就真係四零啊，四零嘅四零。龍鳳歸輪，龍鳳歸輪，所以四靈，其中這個非常之珍貴的靈，有靈性的動物。咁而家我哋中意，食龜苓膏就專門殺龜。以前啲人你咁搞錯啲啲靈體物嚟，叫啲龜點樣殺嘅咧？咁啊，但係啲龜咧就知道咧，以前啲人尖峰就揾個龜板咧，咁樣係咕咕咁啊，頭先點解揾龜啊？龜殼啊，因為有靈性啊嘛，覺得即係靈係有靈性嘅。咁佢咧係話呢個命令者嚇，咁咩叫做命令啊？呢只大龜啊，大龜啊，細龜啲大龜咧啊，真係～好好靈嘅個龜咧，五百歲為春，五百歲為秋啊！啊，而家我哋人啊就一百歲就差唔多啦，咁啊，咁而家聽講話，而家科學話咧，可以應該人應該活到一百二十歲嘅，咁啊健康嘅，咁啊可能係第時會有嘅，一百二十咪一百二十咯，都係一百二十歲啫。咁你同七十歲咁咪爭多幾十年，咁啊，但係嗰幾十年佢健康嘅都仲好喎，而家唔健康嘅，當佢年資點過喎，真係好陰功喎。試下啲人開玩笑，都啲人長命百歲，我都唔知係公係呢個係一個好事定壞事。健康嘅咪好唔好事，冇問題。如果唔健康嘅咧，後邊嗰廿年唔知點過嘅，好陰功嘅。啊，嗰啲朋友走低曬咯喎。啊，嗰啲後生聽講嘅嘢，你又聽唔明喎。你講嘅嘢佢聽唔明喎。咁點咧？咁啊，即係嗱，呢個唔係事實嚟，就係咁樣。個命令者嘅，但係而家嚟講咧，一百歲咧就已經係覺得好了不起啦啊！咁但係佢呢只龜啊，而家我哋佢一歲啊，佢對佢嚟講啦，我哋一歲啊，佢一個一季就五百年做一個季啊啦。我哋春天啊四一季咧，佢啲三個月，佢就五百年做一個季。咁即係話我一年咧，佢就二千年就算為我哋一年。咁於是乎，如果佢我哋一百歲，佢二千乘一百就十萬年，咁就你佢個平均歲數就十萬年嘅咁樣。咁啊有啲龜咧咁樣嘅噃，哇有啲嚇，佢話而家係講時間啊嘛。嗱咁啊蕉菌嘅朝頭早就生就夜晚就死咗啦嚇。惠古咧就咁即係夏季開始出生嘅，夏季尾佢就死咗啦。咁但係咧，有啲個靈嘅龜啊，佢咧就係五百歲為春，五百歲為秋，都未曾花閉喎。佢仲有一啲咧，上古有大春者，有大樹啊，一棵大樹，個春就係一棵樹嚟嘅。啊，呢、這個大概樹咧，佢話以八千歲為春，八千歲為秋，啊，仲花閉。所以佢我哋講嘅一年咧，八四三十二就已經係三萬二千年。先至佢一年，咁於是乎佢一百年咧就三百幾萬年，咁而咁樣嘅嚟做計算計算嘅，咁於是乎咁啊，咁啊，所以而家對呢個時間嘅觀念有唔同嘅人、唔同嘅物種，就有唔同嘅大小嘅境界。咁啊，而彭祖。今乃以九特文，而家我哋話啊，彭祖，好似話聽講係做到八百歲吧，好似話係啊，彭祖最長壽啊，彭祖噶啦，八百歲啊咁，眾人不知，係個個都話哎呀好叻啊，希望而家我長命百歲已經好叻弊啦，彭祖一八百歲喎咁，話你個好讚稱讚佢，不亦非乎？佢話唉，你啲人真係可悲嘅，彭祖有乜大不了啫，八百歲啫嘛。咁你八百歲咧，咁你稱讚佢，你唔知未見過一隻神龜啊？佢五百歲為春，五百歲為秋，你未見過大春咁啊？嗱，咁呢個亦都係真真正正嘅，所以呢個講緊咧，莊子就係透過呢樣嘢係講人嘅境界咧，就有小大之分。我哋講緊小大之分。咁呢個講小大，其實喺度嚟講咧，就我唔該你，我哋如果你要去逍遙嘅話咧，首先嚟講，
就算你未做得到嗰個境界，最單獨你又對呢有個呢、這個認知有呢個境界，小知不及大知，小年不及大年，後面嗰幾句咧含埋講小年不及大年，時間去定領域有境界，但係你嘅認知，你要嘅你嘅認知就唔好俾你而家嘅自己嘅少少嘅認知局限咗佢，打破佢，要打破佢。咁喺呢一方面啊，我哋有啲人咧解莊子咧，咁佢哋解田語學溝嗰個解釋，佢就話：其實嚟講咧，嗱，田語學溝咧，佢都係會飛嘛。雖然而家佢按照佢自己能夠飛嘅個境界，都係逍遙啦咁樣。有人係咁講嘅啊，即係彭有彭嘅逍遙，呢個田語學溝田語學溝逍遙。但我自己睇法就莊子唔係咁嘅意思。他就將你做個比喻，就話你不要學啲咁甚少嘅境界啦，要學大嘅境界。咁喺呢個時代嚟講咧，喺莊子嚟講，講小大，佢咧我哋如果一直再讀落去咧，我哋可以預諗一下咧，莊子個小大有三種嘅小同大，小大。莊子嚟講，佢有三種嚇。如果你繼續落去，而家就即刻預諗一下咧，有形體，嘅小大，有相對嘅小大，有絕對嘅小大。喺莊子，我哋學莊子。如果你第繼續學落去咧，莊子佢嘅視野，佢嘅眼光咧，就係有佢話小同大有幾種唔同嘅分別。形體嘅小大，我哋個每個人出嚟出世嗰陣時，六磅、八磅、十磅生咗阿媽，估計辛苦噶啦，都係唔及十磅嘅。一家出嚟，個個都超過一百磅噶啦。咁我哋形體咧就會從小到變大嘅。嗱，咁所有嘢咧，一棵樹啊，亦都會一個從種子從小變大嘅，但係都係嗰棵樹嘅種子。咁呢個就係佢咧，就係然之後任何一件一個事，好多事物都會係從小去變大，係形體上嘅小變大。咁喺莊子嚟講。形體上的小變大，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咧？佢教我哋一個字，呢個真係由小咧，又由小變大。我哋一開始講過啦，變同化嘅分別，變就係我哋嘅本質冇改到，個形體改咗，呢個叫變。咁而如果話呢個世界咧，是有啲乜嘢咧，係會從小變大嘅？點樣去處理呢個小變大咧？莊子教一個字，莊子其實唔知佢識得定啦，順。莊子第二你話有個識得就用一個順字。所以如果要去從呢個點嚟處理呢個形？喺直線底咧，順住呢個順勢而行，順住佢唔好勉強，唔好做一啲特別勉強嘅嘢。譬如我哋可以即係嚟講咧，喺莊子嚟講，喺道家嚟講，你要要做運動，要做運動，要做運動，你要順住嘅道嘅運動。所以佢哋覺得，我哋覺得咧，而家好多人，我哋做運動，我哋要去減肥我哋要增肥，或者你要增強，我做嗰啲好劇烈運動，唔係順，反而咧呢樣嘢會有害嘅。順住嘅道，順住嘅天意而行，呢、這個就係莊子講形去處理形體變大咧，就一個順字。然之後，另外第二樣嘢。相對嘅變態，呢個講觀念，呢個講觀念嚇。呢個講呢個相對嘅，其實相對嚟講咧，係完全係一個觀念嚟嘅。
半年，相對是半年。而我哋有陣時覺得啊，有錢冇錢，有錢咩先叫有錢啊？咩叫先富有啊？一千萬夠唔夠啊？你一千萬先發覺唔夠噶咯，要一億噶喎，一億夠唔夠啊？又唔夠噶咯喎，咁又要十億噶咯喎，要好多好多噶咯喎。嗱，呢啲係咩？咩叫做即係相對？所以有錢冇錢呢、這個所謂相對嘅，譬如貧富係相對嘅。受邀。是相對的，窮通貴賤這些是相對的，任何相對的人的高下，任何相對的觀念的相對有少有大，咁佢話：但係咧，而家你嘅如果你要做修行嘅事咧，我哋對呢啲相對嘅觀念，我哋點樣處理呢啲相對觀念咧？佢咧就話一個字，破字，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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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為大。破咗個觀念，唔好以為你自己而家好窮。點解啊？相對喺而家你喺中東喺伊拉克嗰度，我哋富有到不得了。相對喺喺非洲嗰度，我哋富裕到不得了。你唔好抱怨。好多人一不斷咁中意覺得我係不足夠，足夠，我有啲啲嘢唔比唔及唔上人哋嘅，我就唔中意，唔咁足夠啦。咁於是乎喺莊子嚟講，你如果要去逍遙嘅話咧，你要破破小為大。你以為貧咩？哦，其實咧，哦，以為你以為係一個人哋話你自己以為自己貧咩？點知嚟個你能夠去一個逍遙境界提高境界，發覺你本身已經非常之富足啦。坦白講，人所有人坐得喺呢度嘅，喺香港嘅，都係好富足富有嘅人。喺全世界嚟講，最真喺香港唔會餓死人嘅，香港冇人餓死嘅。但係喺好多地方係會餓死嘅。咁所以呢、這個，所以佢話你，如果你啲相對觀念呢啲啊，你頭先講啦，受邀。啊！一百歲，哎，好啊，好啊，好長壽啦！啊，有啲小朋友一出世就已經走咗嘅，有啲可能佢十歲未夠就已經走咗嘅。哎呀，好陰功啊，好短命啊！但係喺莊子嚟講，呢支其實呢支一百歲、十歲、五十歲，一睇個真大嘅大局嚟講，不值一塵。呢、這個就係、是、其實呢個就係我哋睇翻上邊啊，嗰、那個喺第二段嗰度。啊！第二段第三句第三行嗰度，因為天之蒼蒼，其正色而講天，其遠而無所至，絕人啊！個天你知唔知啊？其是下也，亦若是則已矣啊！如果你喺天嗰個角度一望落嚟，你而家人生人生裏邊嗰啲人我是非啊，嗰啲嘅受邀窮通啊、貴賤啊，喺個天望落嚟無不大分別，根本唔係。咁而只不過你而家覺得好多嘅分別，好多嘅不滿，因為你自己係喺地底地下嗰度個境界。莊子話：你走去九萬里望落嚟，你嘅成個視野唔同咗，你嘅境界會唔同咗，你嘅開心唔開心亦都會點樣做會唔同咗。佢話就鼓勵你唔好睇嘢睇咁窄啦。每一樣嘢都有問題嘅，個個人都有問題嘅，唔係淨係你有啊，個個都有嘅，唔同嘅問題嘅啫。咁啊，我都話家家人本難念的經，
個個人啊，葉叔婆嗰啲飯香啲嘅，自己啲飯就冇咁好食嘅。人哋啲嘢梗係好過，啊人哋個個都好，人哋唔好啲同你講咩？真係個個自己有好多嘢，你唔會同人講噶嘛，咁啊，但係好都。所以莊子就教你，你要修行嘅話咧，你將你經嘅提升，然之後將呢個相對嘅觀念破咗佢，破咗佢要點樣先能夠破咗佢啊？首先從第一樣嘢要做嘅立志，立志喺呢一方面立志，你首先有呢個志氣。你又答嘅呢樣嘢，道家同儒家同佛家通通一樣。如果你要人要生命要提升境界嘅，你首先要有志氣，你唔好話就係自己自怨自艾。哎呀，我就係衰噶啦，我就係唔得噶啦。哎呀，我就真係樣樣都唔及人嘅咁啊。其實你已經好過人好多噶啦。你能夠生在香港度，已經是人上人嚟噶啦，喺呢個全世界嚟講。咁但係咧，就但係你反而你就唔好喺嗰啲小嘢嗰度去糾纏立志，學做最得閒度，學做大行了先啦。嗱，大行了都未曾係真正逍遙嚟噶，但係最得閒度佢已經提升咗。所以呢個亦都喺儒家嚟講，亦都係講立志。所以儒家孔孔子嚟講，亦都話五十有五而志於學。而家嘅好多我哋呢個香港社會嘅好多嘅不滿嘅問題，就係我哋嘅年輕一代嘅人冇乜個真正嘅志向，而佢哋志向可能是整歪咗，啊，唔係喺個生命境界提升去立嘅志向，係一啲好無厘頭嘅嘢嗰度立啲志向。所以呢個就係要，所以咧。對相對的境界來說，我們講一個破字，形體來說是講個變字，啊，怎麼變個法門就叫順。相對來說要破，不要將這些的東西等的觀念卡住了你自己，貧富的觀念卡住了你自己，我就是不吸引了。所以有句打油詩，佢話：人家騎馬，我騎驢，我哋唔騎啲驢，人家騎馬，馬梗係貴過驢噶啦。咁啊，嗰啲人啊，仔細思量，我不語啊。咁啊，真係啊，人哋騎馬，我騎驢，咁啊，近日有錢攞到我唔吸引啦。咁就於是乎就於是乎自怨自艾啦。咁回頭一看，推車看，一望下後面，有個人推住個車喎。自己我只驢騎下都唔錯咯喎，比上不足，下有餘。我哋個個人都係咁樣，其實真係比上不足，下有餘。但係你個回頭一看，你只望住前邊，係人哋有嘅嘢我冇喎，我就唔高興咯喎。咁你有嘅嘢人哋冇嗰啲嘛，啊唔算數嘅咁，咁點啊？自尋煩惱咯。邊個唔開心啊？你自己唔開心咯。境界冇變到，但係你個心念一轉。你咧就係破小為大，因為但係呢個人變嗰陣時，你就順住佢，順住係該點就點做點做啦。但係呢相對觀念破咗佢，咁呢個破呢個已經又一個提升啦。但係更加要重加大，重就重要做一個。但係莊子話呢度未完，呢度已經係好好嘅一個階段性嘅目標。你過唔到呢度，下面更加冇得做。但要絕對的小大，這個剛才這裡說的是一個觀念上的相對，是一個觀念上的一個相對。絕對的小大是講的什麼？是道的境界，道的境界。這個就真真正正，這個就不可以用言語去表示表達的了。所以我們一開始我們就讀老子，老子、莊子兩個是互參的。一開始他就跟你講：道可道，非常明。我不講得俾你聽嘅，講得俾你聽嘅就已經唔係真正的道嚟㗎。明可明，非常明。無明先至知事，有明萬千有無啊，佢嗱，莊子、老子一開始跟你講咗：有無相生。你話冇咩？
點解會冇啊？因為有咯，因為你有，你先至會知道有無咯。啊，有邊個會有無咧？會有，因為有咯。有邊個會有？因為有無咯。有無相生係孖生兄弟嚟嘅，分唔開嘅，難以相成，通長短相久，高下相傾，冚唪分唔開嘅。所以呢個絕對境界係要講個道嘅境界，道嘅境界要點樣做啊？有一個字，化。就要化小為大，就要化。這個化字亦都是這個成本道德莊子的一個核心的理念，就是教我們要化，就是將我們化，將我們的境界，將這些東西全部做完了之後化了它。所以一開始即係成個莊子一開始啊，不明有餘，其名為君君之立，不其之立，化而為你。佢一開始點咗呢個化字，呢、這個化字就係要用我哋嘅生命，我用我哋自己嘅真正嘅體驗去經驗嘅。我冇得講嘅，講唔到出嚟嘅，只有你自己去身體係體驗佢。所謂如人飲水冷暖自知的一件事，但是做不做到？做到的。那你做到的，那其實因為點解？因為我哋每個人啊，而家喺都儒家、道家、佛家都講呢個道字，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道可道係冇錯，你講唔到嘅，但是呢個道是周圍都有嘅，道就係無道，道係道道都有嘅，道係呢、這個道上無為而無不為，佢道係一樣，你話佢冇乜，佢係你睇唔到摸唔到，但係佢真係有。老子第32章，就成本老子都係講道，好多隨手執出嚟都係講道。道上無名，可唔到係咩嘢嚟嘅？學雖少，天下莫之馬龍神也。好似一個好好一個啲好細嘅一個種子咁樣啊！但係咧，你要想要去神服呢個道啊，做唔到喎，冇啲咁嘅事嘅喎。咁啊，呢個道係點樣噶？第25章啊，25章。咁佢話呢個啦，道啊，呢個道係咩啊？有物運成，有一樣嘢啊！即係唔知點解咁佢嗰種成就咗啦，先天地生嗰樣嘢咧，就第25章嗰度話，即係天地之前就已經有呢樣嘢噶啦啊！咁啊喺西方嚟講就話有個神去創造萬物，咁但係喺東方嚟講咧，我唔知道嗰樣嘢係咩，總之係喺而家我哋萬事萬物之前已經有一樣咁嘅嘢。有啲有物呢個樣嘢係咪運成啊？唔知點搞出嚟嘅嚇，即係料係啊，非常之佢非常之直啊，亦都非常遼闊，獨立而不改，周行而不退，係可以為天地母啊！呢、這個嗰樣嘢可以係我哋嘅天地嘅母親嚟嘅，唔不知其名，我唔知叫乜，唔知點叫咩名，強自之弱道，勉強俾個名佢啦。叫道咁樣，就嗰樣嘢咁啊。咁嗱，所以而家喺道家喺儒喺莊子嚟講咧，亦都係希望我哋能夠去呢個道嘅境界。咁道境界點樣做法？就靠佢話莊子教一個化字，我哋將自己去化，將一個境界。頭先我哋講呢、這個化咧，亦都係儒家亦都係講化，道家亦講化，佛家都係講化。頭先係講。人有又做書人啊，變小人變禽獸啊，化做變咗做士人，變做君子。呢、這個孔子教咩啊？孔子就係做教化，教化。孔子教人等你化。嗱，而家嚟講就喺而家人世間嗰度化，同一個境界化去第二個境界，同一個普通人境界。小人唔好做小人啦，都係你根據學化做呢個君子啦。成本《論語》就係講緊教你化做君子，所以教嚟講，我哋
有時你講嘅，你以前都講過啦。而家就講教，教有好多層次。孔子佢教嘅係講教法，咁而家嚟講咧，我哋家長老師講教養，個養字咧就好深嘅嚇。而家你養嘢養你身體，唔單止養你身體，要養埋你嘅精神，養埋你嘅道德嘅。學校裏面我哋要講教育，咩叫教育？首先嚟講咩叫教？教字有本書叫《說文解字》，教字好簡單，上所思，下所效，係叫教啦。你做上面嘅人，你講你做嘅嘢，下邊人跟住，呢句教，好簡單嘅教，其實就係咁樣。你大人做咩嘢，小朋友就跟住做。大人好彬彬有禮嘅，小朋友跟住彬彬有禮。大人去鬧飛熊，小朋友飛熊會唔會變好裝唔知道，但小朋友一定學咗嘢，學鬧人。大人中意講三字經嘅小朋友，而家你見到啲小朋友真係好好巴閉，小學生走出嚟真係。嗰啲三字經仲流利到唔知不得了，念書大概冇咁清晰流利。大人中意打麻雀嘅，佢七歲打麻雀噶。上所思，下所效，呢個教咩叫育啊？真正個中國嚟講搞教育嘅養子，嗱呢個養子，子作事也。中國嚟講，講教育就好簡單嘅，但係好深刻嘅。上所思，下所效就係教養子始作善也。你養個仔啦，唔係養大佢算數，俾佢做一個善人、好人。佢係有冇學問唔緊要，有學問最好啦，有冇錢最好啦。但係唔該你保住翻一個人先，唔好做小人，唔好做禽獸。最好你能夠做善人，做個君子啦。呢個教育理論上真真正正嘅教老師要做嘅咧，就係做教育。咁但係而家我哋好多學校裏面教咩咧？教書。而家學校裏面教書，教知識。教知識咁咩啊？最憎就考試用嗰啲知識啊！等你考試考到個五星星咩五星星翻嚟啊！而家就講教書，教書都好噶啦。而家有好多咧，揾好人好有錢嘅，佢教咩啊？教考試嘅係冇錯，專同你補習乜乜天王，聽講佢哋年薪過千萬嘅，都係教。就係孔子嚟講。最高層次嘅，據我哋話就係、是、教化。而呢個化字喺儒家嚟講，教化同而家喺莊子講嘅化完全同一樣嘢。亦都講佛家嚟講都係嗰樣嘢。就如果你係信基督、信教嘅，信基督、信天主嘅，都係講緊教化，將你嘅生命化提翻上去，可以上天同。天父能夠結合在一起，都是其實你是將你的生命境界從一個人世間的凡俗境界化到上去一個神的境界，神與你同在，神就在你心中、這個、都如果你信基督都是這樣講的一樣東西，但是這個過程來講就要你自己行的、所有的聖人能夠講的過程給你聽，有件這樣的事的了，咁但係要你自己去行。咁而我哋講莊子嚟講，講小大，所以呢個開始咧，小之不若大之，小年不及大年。佢呢個就係講緊要講大，就有三種唔同嘅大，有形體嘅大，有相對觀念上大，有絕對嘅大。莊子希望能夠話俾你聽，點樣去到絕對嘅大，道嘅境界。咁而呢個係道嘅境界喺呢、這個
即係就係喺我哋喺睇翻頭先嗰度老子第25章讀咗一半，咁啊吾不知其名。第25章老子第25章第二行，吾不知其名，佢講嗰嗰樣嘢，嗰樣嘢，總之就係嗰樣嘢存在嘅。先地未了已經有㗎啦，強自之弱道，我勉勉強強叫道啦，同埋強名之弱大，又係勉強。哦，另外俾個名俾佢嗰樣嘢叫大，大弱細，細弱軟，軟弱反。咁於是乎咧就大弱細，一大咧就會呼去到好遠，但係咧會翻翻轉頭嘅喎。故道大，天大，地大，王業大。咁啊，地域中有四大而王居其一。有人咧有一句版本咧叫王業大，有一啲版本叫人業大。老子好多唔同版本嘅。論語比較先，人發天，地發天，天發道，道發自己咁就。其實呢個就係裝係老子道家學說嘅一個精華，就是、我哋要追求呢個大，呢、這個大其實即係追求道。大嚟講喺度老莊嚟講，呢、這個大字同個道字係可以講係相等嘅。咁啊，所以話強字之弱道，強名之弱大，都係一個名相嚟嘅。咁我哋就話希望我哋能夠去追求呢一個咁樣嘅境界，而唔好就係將你目空如斗，好細好細嘅，淨係睇住淨係睇住而家你眼前嘅嘢。咁同埋淨係睇住你眼前，通常嚟講咧，睇住眼前能夠滿足於眼前已經好富足嘅都好啦。但係咧，你就是、專門就係、是、我覺得我就係唔滿足，於是乎咧不斷咁樣，我就要追求一啲我已經冇嘅嘢，於是乎整到做咩咧？整到自己非常之開心，咁就整到旁邊人亦都係唔開心。咁呢個就係一個通常唔係講任何人。唔好意思，你自己反思一下，個個人都係咁樣。如果你唔係咁，就唔該你，你上嚟講書，唔好講唔喺度。唔需要，你唔需要再上堂啦，你上嚟講就係啦。咁就所以其實呢、這個，所以喺呢度，我哋呢幾段好似一啲講故事嘅，其實莊子係一啲好有好深刻嘅一啲嘅道理。咁我哋一字讀落去咧，第一字叫挖心一層，挖心層咧，佢個道咧就越嚟越精彩，越嚟越深。好嘛，今日我哋講到呢度為止，我哋下個禮拜我哋再講埋通知問題也是，好嘛？有冇咩問題？有冇咩回饋？想有件事，我絕頂聰明嘅，冇問題。一講就明曬，真係。唔識問啦，唔識問就慢慢諗下啦，慢慢體會啦。好，即係死曬起啦，唔該，交俾司長。調順呼吸，調順心神。我哋向大成至聖先師孔子行持行禮一鞠躬。好，禮成，唔該啦。跟住我哋出外邊去。